你好。Hello，你好。係啦，咁其實咧，即係 Sonia 都即係為唔同嘅社群啦，都發咗好多聲，即係做過好多唔同嘅東西嘅。咁多謝你。係啊，真係好多㗎，即係譬如嚟緊嘅可以宣傳下㗎係嘛？可以啊，都有一大堆嘢宣傳嘅，你睇你揀邊樣宣傳？最近嗰個先啦。最近嗰個聽日啊！最近嗰個聽日啊，係因為我自己本身都同外傭嘅團體有好多嘅合作嘅，咁而我覺得外傭團體咧同我哋今日嘅主題咧，其實都有個好好嘅連結，就係因為其實喺外傭團體裏面，我諗我哋喺香港啦，見到特別星期日見到好多外傭姐姐出街嘅時候咧，都會留意到其實佢哋嘅性別表達有啲時候可能會同我哋想象嘅有啲唔同啦。可能我哋會見到一啲可能比較陽光氣質嘅一啲外傭姐姐啦，亦都有時咧會見到佢哋咧出雙入對，好似對情侶咁樣。咁而同志議題啦，其實喺外傭團體裏面咧，其實都係一個能見度相當高嘅一個問題嚟嘅。咁所以呢個就係佢哋中間係有一個連結。咁而每年咧，我記得應該可能係10月係嘛？10月嘅時候咧，其實亦都有個外傭嘅移民工嘅一個驕傲遊行。咁所以其實佢哋喺好多年嚟咧，超過10年嚟咧，其實都有喺外傭嘅社群裏面咧，去 organize 一個佢哋屬於佢哋嘅 Pride Parade 嘅。咁呢件事都好難能可貴嘅。係，其實即係過往都好多年嘅，即係我哋自己本身以前做 Hong Kong Pride 嘅時候，都有好多 collaboration， 大家會連結。我哋又去支持下佢哋，佢哋又過嚟支持。如果就到時間嘅話，呢個都係其中一個我哋即係性小眾，即係 local 性小眾嘅社群，其實一個經常性會合作嘅一個單位。係啊。而我覺得可能你頭先講到話咧，即係可能大同外傭團體裏面嘅一啲同志嘅組織者啦，可能會有多啲嘅合作啦。但係其實我覺得我自己喺兩邊啦，其實都有好大嘅參與啦。其實我覺得喺本地嘅LGBT 嘅人口咧，其實都有機會忽視咗其實原來喺所謂 LGBT 嘅社群裏面咧，其實膚色都會有唔同，即係除咗可能一啲歐洲人啊、歐美嘅人士之外咧，其實有唔同工作背景啦、唔同種族啦、唔同 visa status 嘅人啦，其實都會有我哋自己人喺裏面嘅。係，即係正其實好似我哋講緊性小眾，好似好概括咁3個字，但係其實裏邊包含咗好多唔同嘅性傾向、性別認同、性格特質、性別特質等等都有。而呢啲唔同嘅身份嘅元素咧，其實當我哋同性別小眾呢個身份有一個交集嘅時候咧，其實就會形成咗再更加多唔同喺個社會上面存在嘅一啲處境啦，同埋會遇到嘅困難咯。因為唔同嘅社群其實正就係佢哋面對緊唔同嘅問題。係啊。即係譬如我哋成日都會講緊，可能你有呢個性傾向，但係你可能喺呢個性傾向話你喺某一種工種嘅時候，你會遇到某一啲問題。係啊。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即係面對緊嘅狀況。係啊，即係好似我哋今日有3個即係合作嘅單位啦，即係有個共同嘅單位啦。咁其實基恩之家其實佢就講翻，其實喺宗教嘅一個呢個機構啦，或者呢個建制裏面啦，其實即係性別小眾究竟係點樣存在嘅咧？咁即係當宗教遇上性別小眾嘅身份嘅時候，可能我哋即係好習以為常就會覺得宗教咧就會將性別小眾排拒在外。咁亦都即係可能性別小眾啦，會因為宗教對於佢哋嘅拒絕或者一啲壓迫啦，而就會背棄佢哋嘅宗教或者拒絕選擇唔再相信啦。咁但係如果即係性別小眾嘅身份同呢個信仰，其實佢哋可唔可以揾到一個平衡點咧？或者其實佢哋可唔可以揾到一個接受佢哋嘅教會咧？咁其實喺外國我哋都見到我記得我上年咧，其實我係去咗我一個朋友喺丹麥咧，佢嘅一個婚禮嘅。咁佢係一個男同志嘅一個 couple 啦，佢哋嘅婚禮啦，而佢哋嗰個婚禮咧，其實喺教堂裏面舉行。咁所以喺外國或者喺其他地方，我哋都見到，即係好似台灣咁啦，其實都會有呢個佛教嘅一個女法師啦，係會幫呢個同性嘅伴侶啦去主持一個婚禮。咁其實我哋見到，其實我哋可能好慣常去諗，究竟即係宗教同性別小眾嘅身份，或者宗教係必然拒絕性別小眾咧，其實亦都唔係必然。而基恩之家就係其中一個咁樣嘅單位咧，其實佢想揾到中間可以一個中間點咯。係，因為其實即係唔同嘅宗教同樣都會存在不同嘅性別小眾，即係究竟有邊啲可以支持到，或者佢哋點樣可以令到自己個身份喺個宗教組織裏邊其實得到一啲平衡咧？其實呢個都好緊要啊。係啊，因為係咯，同埋另外我哋頭先即係講到有另外2個唔同嘅單位啦。咁同一線當然佢其實就係做好多即係青少年嘅一啲即係情緒同埋心理健康嘅支援啦。咁而我哋諗好多時候，我哋講 LGBTQ space。
甚至乎其實嗰啲好多都係一啲消費場所嚟㗎。我哋記得就我哋由細到大即係佢可能係我出嚟嘅時候就係一啲 cafe 啊，或者係一啲特別係比較即係大個啲先去得嘅地方，可能係 club 啊，或者可能係一啲酒吧啊，或者係一啲跳舞嘅地方啊。咁但係其實咁如果你係一個後生嘅年輕嘅一個 LGBT 嘅朋友，究竟你可以去邊度咧？後生到18歲都未夠。係啊，後生到18歲都未夠。咁你可能你小學、中學嘅時候已經發現咗自己係性別小眾，其實你去邊度揾到你其他嘅朋友仔？咁如果你冇一啲咁樣嘅地方，冇一啲咁樣嘅場所，而你喺一個好孤獨嘅一個處境裏面嘅話，咁其實你係需要一啲支援，而即係同一線就做好多呢一類型嘅支援嘅。因為當然都仲有其他機構嘅，不過某程度上依家又因為即係有啲項目嘅改變嘅，即係支援項目嘅改變嘅時候咧，令到有啲即係組織佢哋本身即係 support 一啲青少年嘅 LGBT 嘅部門都可能 close 咗都係啊，即係冇辦法繼續嘅工作。咁呢個都係我諗我哋即係成個界別啦，或者係其實廣大嘅社會都需要關心嘅，就係因為當嗰啲人口真實存在嘅時候，你攞走啲分力，唔代表嗰啲人會消失，佢哋嘅需要亦都唔會消失。咁你將佢哋掃去一個更暗嘅角落嘅時候，嗰種孤獨啦，嗰種無助啦，或者嗰種冇資源啦，其實係即係對整體成個社會都係會造成影響，因為即係或者係根本都唔係一件好嘅事，因為我哋即係根據即係數據已經知道，其實即係性別小眾係會比其他人係更大機會去遇到一啲即係會患係啦，會遇到情緒嘅問題，就係因為其實佢雖然我哋喺香港相對嚟講，其實係一個相對安全嘅地方啦，叫做可能比起其他地方會有人打人啊，或者會有人殺人咁樣，即係當然我哋係即係相對比較安全。咁但係我諗即係相對比較安全。咁但係其實喺我個制度裡面存在嘅時候，其實仍然即係我記得我成日都係咁樣講㗎，即係如果我係交緊一樣嘅稅，點解我得到嘅權利係少啲咯？呢個係一個好 fairness 嘅問題嚟嘅，而係即係除咗呢樣，我嘅義務我做咗啦，但我冇我嘅權益。咁呢樣嘢係而呢個不公係真實㗎咯。咁所以即係會問到，咦？咁究竟其實性別小眾，我記得早上年啊應該係咁都有即係平等機會委員就之前啦，平等機會委員會咁，而上年就係中大啦，亦都去委託一個律師樓啦去做咗一個調查，其實就係性別小眾啦，同埋其他關係模式咧，其實冇進入到所謂法定裏面嘅婚姻嘅一啲伴侶咧，即係無論係異性戀伴侶又好，單身人士好啦，其實佢哋喺法律上得到嘅嗰啲權利咧，其實係有100項嘅差別嘅，基於婚姻嘅 status。咁呢件事其實喺成個整體社會嚟講都唔係好理想。咁所以呢件事都係我哋會好想讓到大家關心。喂，其實嗰樣嘢唔係淨係影響到性別小眾，其實都影響咗，例如話決定有伴侶關係但係決定唔註冊嘅人啦，同居嘅人啦，甚至乎單身嘅人，就係喂，其實原來我哋個制度係向婚姻或者係某一種伴侶關係傾斜嘅喎。係，即係正正好似我哋即係之前嗰年幾喺度處理緊呢一個同性伴侶嘅替代框架嘅時候，其實都研究咗或者係即係諗咗好多問題，其實嗰件事唔係淨係真係針對同性伴侶咯，可以，而係因為就算異性戀嘅朋友，其實依家亦都有好多人選擇唔結婚啦，即係一個同居關係。咁其實點解咧？就係即係正正就係有好多人其實都唔係想跌入呢個婚姻嘅模式，或者婚姻嘅嗰個制度啦，或者婚姻呢個模式確實係只係我哋而家現今社會裏面好多種唔同嘅關係模式嘅其中一種。而大家有得即係講真，如果你係一個異性戀嘅伴侶，其實你可以進入嘅時候，亦都咁多人選擇唔進入嘅呢件事嘅就係，其實大家對於嗰件事嘅要求或者想像，其實已經豐富過我哋可能幾十年前，我淨係得婚姻 one way 好多。咁我哋究竟點樣可以更加好咁樣 support 唔同人成家又好，唔同人締結伴侶關係而得到保障嘅一個可能性咧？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大家可以一齊諗咯。但唔應該係只係得呢個選擇咯。係啦。咁亦都唔係應該淨係性別小眾嘅社群去諗咯，因為其實即係我相信其實大家都會有好多即係因為咁，所以我哋覺得結咗婚可能好啲。咁但係可能有啲朋友可能係因為 visa 啦，有啲可能係因為好多種唔同嘅原因。咁但係如果有多啲 option 俾佢哋揀嘅時候，其實可能佢哋個選擇又會有啲唔一樣。呢個絕對係啦，但係正正就係反映咗其實婚姻或者係伴侶登記，即係伴侶關係呢一個位係只係其中一樣嘢咯。但係正正反映翻成個即係性別小眾嘅社群，其實有好多嘢係冇得揀。因為冇咗個選擇，或者係根本上冇 provide 呢個服務。即係變咗其實有好多時候佢哋需要去尋求一啲
相關嘅協助嘅時候，其實根本上係 no choice 咯。係啊，同埋有好多，我覺得另外一樣嘢嘅就係另外一樣嘢嘅就係其實我覺得喺香港即係做性別小眾嘅工作咧，其實可能比其他地方相對困難咧，就係因為好似我哋頭先講啦，其實好明顯喺可能我哋喺外國新聞上面見到嘅暴力咧，其實係真係相對少嘅，都好 touch wood 啦。咁但係你係咪就代表其實大家嘅生活就係好容易咧？譬如我自己都做好多同女性嘅性別平等有關嘅一啲工作，咁而可能喺香港比起可能喺其他地區，作為一個女性，可能嗰個處境係相對可能都安全，亦都相對可能受嘅明顯直接嘅歧視咧，其實係相對較低嘅。咁但係咪就代表女性喺呢一個社會裏面生活得好自在啦？我哋係咪可以盡量咁活出自己嘅可能性？咁我覺得呢個類比大家都會知道係絕對唔係嘅。咁而我哋亦都會有啲時候比其他人需要諗得更加多，或者亦都會有啲機會喺我哋冇辦法講清楚嘅時候就已經冇咗。咁但係喺我覺得嗰個困難啦，亦都真係好 admire 即係大同啦，同埋其他嘅朋友仔就係喺呢一個咁難去。即係當大家覺得啊，其實都唔係啊，你哋都覺得幾好嘅一個環境，但係我哋點樣再講？哇，其實我哋唔係淨係需要我哋上街唔會俾人打，我哋想要嘅係一個可以讓我哋好好地活出我哋作為一個普通人嘅人生嘅一個，或者甚或就係其實一啲基本嘅人權嘅模式咯。係啊，即係好似我同我個伴侶喺度考慮緊我哋結唔結婚嘅時候，我哋當然有我哋考慮我哋結唔結婚啦。咁但係我哋另外一個要考慮嘅，其實我哋係結唔結到婚咯。喂，咁呢件事其實係一件好戇居嘅事嚟。咁點解件事要搞到咁複雜？而呢樣嘢就係即係你去睇翻轉頭，其實可能有啲所謂基本，即係如果你係一個異性戀一啲 general 嘅人，其實嗰啲嘢你係好多嘢全部可以做到嘅。係啊，唔使諗啊嗰啲。但係正我哋處於呢一個係性別小眾嘅一個角色嘅時候，原來嗰啲嘢我哋要考慮啊。原來可能香港係做唔到嘅喎。係啊，做唔到之餘，咁你點咧？咁會唔會係啊？好啦，例如你say function 想結婚啊，咁我係咪要司法覆核咧？喂，大佬，我想結個婚喎，好簡單 ，like seriously。我做乜要玩大？係啊，可能我驚我 book 酒席又要俾人拒絕啦。咁呢啲嘢係即係嗰個係我覺得。暴力可以或者係壓迫有好多種唔同嘅形式，而你要諗多好多嘢，你走多好多步，呢個其實本身就係一個負擔咯。而一個係一個即係當然係一個相當大嘅一個不公啦。其實呢個亦都係正我哋即係我自己啦，或者我過往同其他合作單位咧講咗好多年嘅就係、其實又係呢一個性傾向歧視條例或者即係性傾向或者性別認同啦，即係相關啲歧視條例嘅問題，其實如果冇一個咁嘅法例去保障嘅話咧，其實始終有好多嘢衍生出嚟都仲係有問題存在。因為我哋都見到其實即係無論係咁，我哋香港而家有4條嘅即係歧視條例，係啦4條歧視條例啦。咁一個就係性別歧視啦，家庭崗位歧視啦，殘疾同埋種族歧視啦。咁但係即係其實佢首先佢哋唔係法例啦，其實嗰個都係一個即係勸喻啊、警告啊。或者遵從嘅一個行為嘅守則，咁但其實佢係冇法律嘅約束力，而大家都知道其實要去可以 make 到一個 case about 性別歧視或者任何歧視咧，其實係非常非常之困難。即係就算有呢啲框架喺度，嗰個保障其實仍然都相當有限，咁更何況冇咯。係，因為有嘅情況底下其實都係調解啫嘛。係啊，都係調解，就叫你最好唔好啦咁啊。係啦，咁即係，但係點樣可以令到一件事更加有約束性咧？我諗其實即係。第一就好似我自己會覺得啦，首先就係行翻轉頭啦，即係既然條例上邊係幫助唔到嘅，咁唯獨是可以做嘅就係喺翻各大社群度做翻一啲公眾嘅教育，俾翻人本身有呢方面嘅教育。即係有時有啲位未必有啲即係條例可以真係 protect 到啦，但係起碼減低咗人同人之間會發生嘅一啲問題先。而我覺得你頭先講話嗰個公眾教育咧，其實當然啦，即係唔係想話即係分開你同我啦，咁即係唔係話性別小眾社群同廣大嘅社群，因為性別小眾社群都係廣大嘅社群嘅其中一部分啦。而性別小眾社群其實佢哋本身自己其實亦都有好多需要互相理解嘅一個狀況啦。Exactly。係啊，咁所以我覺得即係其實我哋 LGBT 即係所謂做一個 advocacy 嘅工作嘅時候，其實有好多時候其實都係促進社群之間嘅互相理解同埋連結咯。咁好似我哋即係有可能喺社群裏面有唔同嘅朋友，其實佢對於伴侶法或者係對於婚姻，其實佢哋有唔同嘅諗法啦。亦都可能有關於宗教，其實佢哋因為自己嗰個經歷，因為佢哋自己嘅宗教信仰，其實亦都會有一個好唔同嘅一個諗法。
咁甚至乎即係可能我哋近排，我覺得有一個幾好嘅例子就係其實我哋近排都好好啦，有幾套即係本土製作嘅關於 LGBTQ 處境嘅一啲電影。咁其實喺社群裏面，我覺得有人喜歡有人唔喜歡呢件事好正常嘅，所有電影都係，即係例如我唔中意 Marvel 嘅，咁你都冇辦法㗎，係咪先？咁但係我覺得可以引起到一個討論就係，咦，喂，其實點解我哋對於某一個故事或者某一啲背景嘅人，或者某啲故事被講出嚟嘅時候，我哋個反應咁大咧？咁我覺得呢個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思考嘅起點，就係咁係唔係因為我哋對於社群嘅認識其實係只係某一個部分或者某一個背景嘅人，而其他嘅我哋會覺得喂好誇張喎，或者好失實喎，或者因為我哋個社群裏面有啲咁嘅人嘅咩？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起點，而我都好即係當然啦，即係即係製作嘅電影創作人，其實佢哋全部都係我朋友啦。咁我就覺得即係佢哋將呢啲故事講出嚟嘅時候，我覺得呢件事好好咯，因為要講一啲好成功、好光鮮、好開心、好慶祝嘅故事，當然嗰個係一個進路，而一個對於我哋個社群嚟講都係一個重要嘅鼓舞嚟嘅。咁但係將一啲最容易俾人忘記嘅族群，或者最容易忘記嘅人嘅故事去擺上台面，我覺得件事係需要好大嘅勇氣同埋好大嘅一個智慧咯。即係當地好容易去諗，喂，其實我哋咪就係喺我哋咪就係活喺陽光下嘅一啲好正面啊，好我哋個生活好完整、好美滿嘅一啲人。咁但係如果佢係一個少數族裔咧，如果佢係一個低收入嘅人士咧，如果佢係有一個家庭暴力，即係喺個家庭度經歷過暴力嘅背景咧，如果佢哋係有好多唔同嘅如果，咁嗰個人再加埋性別小眾嘅身份，咁佢會落入咗一個咩境地？咁而我覺得呢樣嘢就係好實在嘅，因為其實每個人就算即係講緊你有幾 general 一般人都好，其實你可能都總有一啲嘢係同其他人唔同，因為每個人都 unique 㗎嘛。係啊，咁嗰啲唔同嘅嘢其實係咪就所有人都係會一樣接受咧？係啊，即係呢啲位其實我都會覺得即係好認同。其實有好多喺社群內外，無論即係你講緊異性戀又好，或者係性小眾都好，其實佢都會有一啲生活嘅模式，或者係有一啲存在嘅 pattern， 其實係可能唔係被即係所謂俗世而接受嘅。係啊，係啦，即係但係呢啲位其實即係究竟點樣可以帶出嚟，或者係點樣可以拎上台面度講咧？其實都要靠唔同嘅人去勇敢地拎出嚟咯，真係。即係我記得即係大同啦，同文家啦，其實就係早2年啦，其實都係好積極咁去推動即係關於即係婚姻同埋伴侶法嘅一個討論。而我覺得呢件事好難得嘅，就係因為可能有好多時候喺台面或者喺流行媒介裏面，佢哋最容易嘅就係話，喂，有同冇咋。咁但係喂，其實嗰個係有同冇，或者有你就一定要有，唔係有你就一定要要，或者有就係件事做完啦。咁但係其實裡面係複雜好多咯，同埋裏面係複雜好多，就係喂，其實大家對於家庭、對於伴侶、對於關係、對於乜嘢叫做承認、對於權利嘅想像，其實有好多種，而有冇一種係叫最好或者最啱。就係喂，其實好多時候我諗我哋喺個位置就係我哋即係有就好好，而冇諗過我哋有得揀咯。咁我覺得呢件事係因為不嬲都冇嘛，所以就冇諗過揀呢樣嘢。係啦，咁但係喂，咁如果我可以 from scratch 去諗咧，我去同你傾，喂，其實我想要啲咩喎？首先就係咁，我哋就會豐富咗個想像啦。就我哋唔係淨係有同冇嘅想像啦。喂，其實原來個內容係有分別嘅。原來我哋因為我哋各自成長，我哋對於關係、對於伴侶、對於婚姻、對於家庭嘅渴望係完全唔同嘅時候，其實我哋想諗到嘅嘢咧，其實係完全唔同㗎。咁而我覺得就係將呢啲想像集合，我哋先成為一個立體而且完整嘅一個人啦，同埋一個社群咯。因為其實我哋都係一個人嚟㗎嘛，咁我哋唔係淨係有同冇咁簡單，咁冇一個人係淨係有同冇咁簡單㗎嘛，咁樣。好，我哋希望嚟緊嘅日子，我哋可以更加多機會去做一啲更加完善，或者係希望可以同即係有關部門啦，可以再溝通多啲，令到應該即係性別小眾有嘅一啲權益可以再建立起嚟。好啊，好，多謝你啊 ，thank you，叻啊，謝謝，叻啊！好，咁我哋咧今日仲有最後一位嘉賓嘅，咦係咪行咗過嚟㗎？係啊，佢。